被問說好的離婚呢？求愛 Whitney 同網民開拖。睇少少嘢，以為自己知道晒真相來龍去脈，你呢啲叫關心？咩都唔知就套自己嗰套喺人哋身上。Instagram set 咗公開，就等於俾你亂講亂問冇問題啊？你同嗰種壞人帶得銀包出街，就預咗俾人偷嘅人有咩分別？仲有個幾月就生第二胎，剩女 Whitney 咩事咁勞氣？喺 Instagram 開火鬧網民啊！係咪佢教你用離婚炒作？其實你哋根本冇離婚呢。說好得離婚呢，都係講下咋。嗱，挑起佢怒火嘅就唔係呢兩個留言，而係另一位網民嘅一句 Who care 啊！既然你知道我唔係邊個，你就無謂浪費時間喺我個人 Instagram 留言講 Who care， 去成為其中一個 care 嘅人啦，唔好再 care 我啊，唔該。既然你知道人哋好唔好返唔關人事，又冇人 care， 你又留咁多言講咁多問咁多，真心好無聊啊！尋日我哋問翻佢呢件事，佢就短信回覆話要講嘅都係網上寫咗，唔想再提。大家亦都唔使擔心佢咁勞氣會動到胎氣呀，事關佢話谷住對個胎先至唔好啊！